聯日樓咧有個高層嘅住戶，佢尋日咧就聽到新聞之後咧，佢就開咗自己個廚房嗰個水龍頭，見到嗰個過濾器咧，佢然之後咧頭先咧就倒咗落嚟呢個杯度，就係呢度而家呢啲雜質嚟嘅，冇毒㗎，嗱，飲啦！葵聯村食水勁多雜質，水泉澳村啲水又飲唔飲得？原水恐慌由啟晴邨殺到呢4條村，民主黨尋日就去葵聯村開居民大會啦，兼收水板化驗。吳劍星話，一共收到20-30個水板，當中有2-3個水龍頭嘅濾水器樣本含有呢啲黑色雜質。碧雲姐就話，要等化驗過先知道係咩嚟嘅。即係政府要做化驗，民間亦都有一個獨立嘅化驗嘅結果，就確保咧唔會有啲嘢係有人隱瞞咗。嗱，化驗仲要等一陣，但係好多居民已經騰等陣。你始終都係要靠翻自己食水㗎嘛。好似我小朋友話，原來沖涼佢係擘大個口沖涼要啷口咁樣，即係你呢啲好平常嘅事嚟嘅，即係你點都係避唔到。有湊緊 B 嘅居民驚啲鉛會影響子女成長，唔用食水，改買樽裝水沖奶。教授就話鉛可以溶於水，肉眼好難見到㗎。至於嗰啲雜質都難以判斷係咩嚟。我喺人哋嗰度裝啊嘛，我冇睇過嗰個係咪全啊？哦，即係好多人喺入邊裝嘅。係啊。另一個懷疑受影響嘅水泉澳村，尋日就有居民話自救去咗山間拎水用，而入房冇幾耐嘅郭生就考慮裝濾水器啦。我梗係驚啦，驚小朋友啊嘛。啱啱入去，我直覺上覺得係有問題，因為聞到嘅。聞到嘅係咩味？臭臭地咯。不過屋村入邊嘅超市就未見有人搶樽裝水啦。蘋果問過水務署驗水時間表，佢哋話會去4條村驗水嘅，但係就未有透露實際嘅時間咯。